我哋而家係開始直播，係啦。咁啊，直播同大家咧就分享下啲係經驗有關呢個 WiFi 咧係點樣去保護佢，唔好俾人哋咧呢一個時候咧就係連用咗你嘅 WiFi，以至到咧就係咧係你俾人勾線你都唔知啊。咁啊，家庭嘅 WiFi 咧係好重要啦嚇。咁第一件事咧，你一定要咧知道咧，所有係入 WiFi 嘅時候都係用呢一個密碼嘅。咁如果用密碼嘅話咧，咁變咗時候你盡量咧就要係 set 一啲咧就強密碼，就唔好咧係呢一個咧就係用個係呢個弱密碼。嗱，所謂強與弱咧，其實係一個咧就係比較嚟嘅。咁我哋知道咧就係咧 set 密碼嘅時候咧，就會咧係咧呢一個有啲長嘅6個字元、8個字元、10個字元或者12個字元。OK， 咁所以咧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你可以咧就係 set 一啲比較長啲易記嘅，係啦。咁咧就等係人哋撞嘅密碼冇咁易撞得到啊。咁你知道而家咧有 AI 咧，呢個年代咧有 AI 咧，如果佢有心咧想去撞你密碼嘅話咧，佢亦都咧就好容易咧係將你嘅密碼咧就勾咗出去嘅啊。OK， 咁所以咧我哋除咗呢一個 set 咧強密碼之外咧，我哋都係更加咧就係要點樣咧？要將呢啲密碼咧係呢個保存好佢，唔好立亂咧就係外露俾人哋知道啊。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先可以保障到咧你屋企用緊 WiFi 嘅時候咧，唔會俾人哋勾線啊。OK， 有時咧一個少少一點咧，就可能咧會影響你咧係整個安全嘅，係啦。OK， 好啦，咁啊第二個問題咧就話咧，你最好咧就係咧能夠好裝到一啲軟件咧係防火牆。防火牆嘅時候咧，係幫到你咧，係呢一個咧就係咧係隔離咗一啲唔等使嘅係信息。呢個信息嘅時候咧，就會係咧係喺外邊、喺外網呢個時候咧就傳到去呢個內網嘅。咁外網嘅時候咧，好多人咧會喺外網咧係用盡方法嚟侵入你嘅內網，而係向你咧攻擊或者勾線嘅。咁所以唔等使嘅係呢一個信息咧，最好咧係裝咗係防火牆。咁有啲防火牆軟件可以幫到你嘅。OK， 咁變咗我哋咧就會假借呢啲咁樣嘅工具咧嚟保護自己。第三咧就話咧用嘅時間咧，咁如果咧你能夠咧就係許可底下咧，就最好係裝咗 VPN。VPN 其實係一條咧私家通道，呢個私家通道嘅時候咧，可以令到你咧啲信息咧由一個起點 A 起點到 B 起點入屋，喺屋外到屋內咧係形成咗一條私家通道。咁你所睇到嘅嘢，所係拎到嘅資訊咧，全部經過咧呢一個咧就係加密，以至到咧你嘅信息咧唔會咁容易咧係俾人哋喺呢一個發覺同埋呢一個咧係洞悉到，係啦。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咧，就唔會俾人哋 hack 到你啲資料啦嚇，你寶貴嘅資料。OK， 咁第四樣嘅時候咧，就係你要留心咧，就話咧係仲有一個係防毒㗎。咁防毒嘅時候咧，呢個軟件亦都好緊要嘅。你裝上去嘅時間咧，係可以令到好多係信息入到嚟嘅時候，一啲無謂嘅 link 啊，或者無謂嘅信息。你 get 到嘅時間咧，佢會篩選過，以至到咧就唔會咁容易令到你咧係俾咧一啲無謂嘅信息咧係落咗毒啊！落咗毒嘅時候咧就開咗個後門，就直接咧就將一啲咧木馬程式咧就透過你個 WiFi 嗰個係流向就進入你嘅電腦嗰度，咁以至到咧你咧就係周身蟻啦 ，OK 嚇。咁佢日子耐咗之後嘅時候咧，呢度咧就係發作啊！一發作嘅時候，你部機咧就全部咧就係打晒亂碼，同埋咧係呢一個係有問題㗎。OK 啊，好，咁我哋大概呢4項咧都係要係上心嘅。咁如果你覺得呢4項嘅時候都幫到你嘅話咧，
咁你哋只要緊記啦啊！有需要嘅時候裝呢啲咁樣嘅設施嘅話咧，你可以咧就打我哋呢個熱線電話，我哋有個工程部嘅，咁你可以咧就係打電話過嚟咧，係問價又得，或者係探討一啲就係裝設工程都得嘅。OK， 我哋嘅熱線就係51607093啊，咁咧就51607093，咁歡迎你呢一個時候隨時咧俾電話我哋咧，係呢一個時候咧問一啲係關乎防毒啊同埋防 hack 嘅一啲咧就係工序啊，同埋啲方法嘅。OK 啊，小心駛得萬年船啦。OK 啊，咁祝你係呢一個用所有嘅工具上係平安，唔會受到呢一個黑客係呢一個入侵同埋攻擊嘅嚇。好，今日就呢個直播講到呢度。OK， 有機會嘅時候咧，可以咧就係俾個 WhatsApp 個我哋係啦。咁呢一個時候咧就係問下你嘅問題，可唔可以有個方法去解決咧？個痛點 OK 啊，好就到呢度，拜拜。